我今日係帶我朋友送俾我嘅呢一隻錶，佢係我朋友開嘅鋪頭嘅手錶鋪嚟，佢叫 Sakaholic 間鋪頭叫。沙卡康利，我見到隻錶其實好多功能喎，好似。係啊，入面佢個錶面咧，佢會顯示星期幾啦，同埋幾點鐘咯，同埋佢嗰啲字咧都好特別嘅，好啱女仔戴。我見到其實佢有月份啦，有星期，有日期。因為佢個錶面同埋佢所有個 bag 咧都係佢自己設計，嗯，設計完之後就揾廠去自己去整咯。同埋佢所有鋪頭入面嘅錶 style 咧都係用日本嘅 style 去整，日系嘅風。係啦，日系風咁樣，所以我都好中意咯。我成日都戴嘅呢隻錶。你平時會點襯你嘅錶？除咗今日如果好 casual 咁之外，因為佢呢隻錶就比較偏中性少少，但係又比較少女啲啦。咁我會有陣時 casual 嘅時候啦，都會襯戴呢一隻錶咯，都好容易襯嘅。再加埋佢隻色，係一個好朱古力啡嘅色咁樣，所以我都中意咯。好靚呢隻錶我覺得都真係。我男仔見到我都覺得個色我都可以戴，其實。睇俾你戴。